我哋就入住呢間酒店，叫井之江南大酒店，新落成，非常靚，有河景。我間房呢就係菜花景。哇！有隻狗狗跑緊嚟啊！小橋流水，地方非常之靚，想搞旅遊，但係唔知點解呢度實在太偏僻啦，實在太少人嚟啦。呢條叫做浮橋，通過對岸。我哋而家乘坐緊佢哋嘅園區汽車上山食飯，同埋吸氧氣旺。佢話每年啲國家領導人都會嚟呢度吸氧一次。